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阿傑啊！嗱，今日嚟到兆康苑咁啊，而家我身處嘅位置咧係喺麒麟嘅輕鐵站隔離嘅啫，係啦。咁我而家一定睇一個咧，就一落車就直上嗰座，係啦嘅呢一個係少見閣啊。咁啊，少見閣就我哋叫 F 座，睇一個548尺實用嘅三房啊，一齊上去睇下呢個單位啦嚇。上到嚟單位啦，嗱呢個咧係一個三房，咁啊見到業主其實已經擺晒家私㗎啦，見到啦，雪櫃擺咗出嚟嘅，咁啊點解入去廚房睇下先？嗱，廚房位置計係啦，咁因為佢本身雪櫃位呢度咧就擺咗洗衣機係啦，咁啊冇做大眼雞位啦，我哋就三邊廚區嘅，但係都有，咁啊都實用市正空間係啦，咁啊所以咧就將雪櫃搬咗出嚟呢度，咁啊呢一邊就飯廳4座啦，咁我其實都幾大，呢度仲可以放個飾櫃位係啦，咁啊擺到嘢，空間都實實際際。咁啊客廳呢一邊嗱，sofa 電視距離尚算適中係啦。咁啊嗱呢個單位唔係個樓層唔係話太高，內園景咯，但係就都係望到啲樹啊咁樣啊，俾大家睇下個 view 領啊，幾好嘅其實都好。咁啊入埋啲三房啊嘛，入埋啲房望下啦。嗱呢一個係細房係啦。咁啊，擺到張3尺床度，碌架床細路仔瞓都得。咁啊，做咗分體機啊，窗口分體。咁啊，衣櫃中房，咁啊，好似女女房嚟喎。咁啊，單人床，衣櫃位，空間叫做實實際際。咁啊，睇埋個主大房，咁啊，呢張都有5尺喎，佢張床架4尺，床褥5尺。係啦，做咗啲舒適位，咁啊又係兩邊窗，有衣櫃，洗手間又望先，洗手間原裝少少，但係就都結具嗰啲執過，係啦，企企理理，至正。咁啊3間房呢啲500零尺 size，叫實實際際位啦，係啦，咁啊有興趣睇嘅，歡迎同我哋聯絡，帶你上嚟望下實際嘅單位，一齊上嚟睇睇。